Yo，大家好啊！今日又翻嚟呢隻 game 啦。我係上次咪玩咗呢兩隻 game 嘅，一隻係依個，一隻係化妝啊嘛。跟住我哋今日嚟玩呢個嘢，撳落去佢個 test 啊嘛。同埋我已經查咗啦，係呢個啊，一定係呢個。L A 吓？好啦，咁我要幾多 LACEY，OK。ACEY，跟住仲有個係 UNCLE test 嗱，咁佢入邊有咁啊嘛，有咁啦，列咗，紙屏嘅咩都冇，不過唔緊要，因為呢個係 Roblox 啊嘛，所以咧我哋就睇呢個啦，係啊，嗱，佢呢個係因為我呢個係 Roblox 版，佢唔俾播啊，佢應該係會俾記唔記得啊？呢個就係原版咧，佢嘅畫面，所以咧其實 Roblox 咧係冇噶啦，所以咧我哋嚟玩另外一隻啦，呢個係溜冰，跟住我哋撳落去啦，溜冰 ，Go， 哦，呢啲幾粒掣好 ，Level One， 即係點啊？哦，如果我真係跌咗落街嘅話，我覺得我會有好嘢。如果我真係跌咗落街會點咧？你覺得？我真係跌咗落街。哦，會咁樣。哦，咩 O 啊？喂，拍過嚟噶。哎 shit， 好難玩喎，好難玩喎。我哋一定要撳。吓？掂嗰個料都會嘅咩？喂佬，哎 shit， 好難玩，會唔會卡關？會唔會卡關啊？大佬，喂，逐個先啦，不如大家睇佢永久啊！哎呀，喂咁我玩呢隻 game 都可以玩到咁難，真係慘啊！真係。喂，我企咗上去啊 ！Level 2又咁難，咁 Level 3係乜鬼嘢啊，大佬？即係我知道，我撳咗啦 ！Oh my god！我係咪要爆嬲啊？我咪要發火，我真係要發火先。喂啊！咁一隻鳥會喺度啊！其實呢個掣有咩用？哎！哇！喂！哎呀！我唔玩啊！真係唔玩啊！真係，其實淨係得前進掣嘅啫。哎呀！好難玩啊！哎！我要救命啊！喂，唔好咁啊！其實 WAS 唔得噶喎，真係淨係得可以咁樣掣嘅啫喎。
哇！我真係受夠啊！黐線，都玩唔到嘅。What the hell？What the hell？每次喺呢個位嘅時候，佢都會 spawn 隻鳥喺度。哦，得啦。哦 ，Oh my god！喂，大佬，我破咗啊！你可唔可以？Level 3。我 bro， 我都係要動作快，快佢！Oh my god！ Oh my god！ 我真係受夠啦！哇 ！Oh my god！ 終於啦！哇！落翻去！哇！喂！好真靈啊佢樣！哦！哇！好彩啫！ Oh my god! Oh my god! 我屌！我唔記得咗佢唔可以褪後啊，係咪 GL 醬啊？可以啦，我仲有料聲嘅，喂，仆！有冇玩呢隻 game 可以玩到咁難？唉，食屎！直接過撚晒，哇！都係唔得。哎呀，究竟要幾長啊？萬里長城咩，大佬？我企咗上去啦，你可唔可以企上去啊？哎呀，有乜會又係俾嗰隻鳥啄到啊？我，哎呀，好想爆粗啊！我覺得呢段片應該要拍過20分鐘。我撳咗跳掣啦，我撳咗跳掣啦，我真係撳咗跳掣咧。
嚇到我心都嚟一嚟啊，大佬！啊！哦，哇！哦，哎呀，俾我過啦，好冇啊！level， 喂，乜事？剛才我係咪要有離火軍啊？喂，咁解你嚟得咁快嘅？飄，好噃，喂，好啊，慢慢嚟，慢慢。哎呀，好凄涼啊！最凄涼嗰個係我啊！我仲係咁樣，係啊，我都未掂到，哎呀，隻死人鳥都未掂到我就話死咁咧！呢隻 game 係玩好咩？哎呀，咁多雀仔嘢，可唔可以翻去你自己啲巢嗰度啊？可唔可以翻去你自己啲巢嗰度啊？哇！
空嘅。哇係問號？呢個係佢自己操控，唔係我自己操控啊！即係我個腦真係要爆啊！真係。哦，試了。哦，試了嗎？我覺得應該係瓜咗老襯咯。應該係瓜咗老襯。我睇下片先。佢應該冇，佢冇播，好似冇呢段片喎。咁啊，唔緊要啦。好啦，應該完咗啦。呢個點破啊？ Hello。點破啊？呢個我睇下點破先。Hello。Hello。